當第一縷陽光灑落場地，熟悉嘅身影再次出現。上次喺呢度收穫滿滿快樂嘅幼稚園小朋友，今日拉老師同小伙伴嘅手，重返呢片自由天地。究竟係乜嘢魔力，讓幼稚園校長同老師主動再度帶隊參加，更令家長口耳相傳，想帶孩子再嚟一次？答案藏喺孩子嘅笑聲裏面，藏喺每一次自主探索嘅成長足跡裏面。自由遊戲滿足樂園以安吉遊戲為藍本，呢度冇預設嘅玩法，只有最樸素嘅生態材料，冇規範同指導，只有老師同志願者溫柔守護嘅愛同默默支持嘅放手。喺呢度，孩子們係絕對嘅主角。第一次帶孩子嚟，就俾佢哋專注投入嘅樣打動咗。幼稚園校長嘅認可，最有力嘅口碑。作為被歐美30幾個國家納入學前教育實踐嘅經典模式，安吉遊戲以愛、冒險、投入、喜悅、反思5大原則為核心，建構咗將遊戲權利還俾孩子嘅教育生態。不單止征服咗海內外教育專家，更令無數家長見到真正嘅童年成長藏喺自由探索嘅遊戲裏面。從初次嘗試嘅好奇試探，到今次嘅自信主導，從幾個孩子嘅小範圍互動，到一群小伙伴嘅群策群力，安吉遊戲用最本真嘅方式，讓孩子喺無拘無束嘅環境裏學會獨立，喺合作中懂得分享，喺探索中激發創意。換球咧係一個適合唔同年紀嘅人啦，小朋友去到長者都可以玩到嘅。佢好簡單，個運動量唔係好高，所以佢哋可以一齊去比賽，男女都可以嘅。咁我哋簡單去講下一個點樣最基本玩法啦，即係例如我哋而家打波要用個錘去擊個波，再由過門，最簡單嘅打個波，咁就 OK 啦。你好，我係香港手笛協會嘅共同創辦人之一，我叫 Ivan。咁其實手笛呢樣嘢呢，就係用我哋雙手去合十，然後吹氣入去。當空氣有一個流動嘅時候呢，出嚟就會有一個聲音啦。嗰個聲音呢，其實有啲似陶笛嘅。咁再配合埋我哋控制手入邊嘅共鳴箱大細啦，咁就可以吹到唔同嘅音，甚至可以吹到一啲嘅歌曲嘅。係啦，咁我哋香港手笛協會咧，其實係成立喺2021年嘅，聚集咗一班由細到大都玩手笛嘅一班人，志同道合嘅一班人。係啦，咁我哋就諗不如我哋 group 埋一齊啦，去組合一個團體，咁就令到推廣手笛呢樣。咁我哋仲喺政府度註冊咗一個社團啦，咁就可以有效力咁去唔同嘅機構啊、學校啊、社區中心度做一啲嘅推廣，去等更多人去認識手笛呢樣嘢咯。咁我今日好開心啦，可以嚟到今次呢個活動，可以做一啲嘅音樂分享，同埋真係去嘗試下教唔同嘅義工小朋友去吹手笛，係啦。咁雖然可能佢哋未必即刻學得識手笛，但係都可以好快咁令佢哋認識原來我哋雙手都可以做到一啲好得意嘅聲音㗎喎。咁最後就係我覺得呢個活動呢，非常之好啊，因為佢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活動可以俾小朋友去體驗，有我哋嘅可以樹郁啦，可以擒高擒低，又或者係做一啲音樂上面一啲手靈嘅一啲練習，就可以訓練佢哋嘅小肌肉，甚至係去做一啲嘅陶瓷，係啦，等小朋友可以去自由發揮啦，去做更多唔同嘅嘢。我覺得呢個活動非常之好，咁亦都有好多可以值得我哋參考嘅嘢嘅。Hello， 你好，我係 Sky 老師啊。今日咧我就同啲小朋友一齊玩陶瓷嘅。咁咧好多小朋友就衝咗過嚟啦。咁其實上次都已經玩過一次，咁佢哋好有記性啦。佢哋話我又想再玩過。咁佢哋我哋今日咧就有經驗咗啦。咁佢做嘅嘢咧都比較
似一個成功品啦。咁你睇到呢，哇！佢哋用手仔捏到個杯仔出嚟啦，跟住佢哋又好想加手柄喎。咁我就教佢哋點樣做少少啦。咁因為佢哋真係好想知道。咁跟住其餘呢，都係佢哋大部分呢，佢哋自己觀察完嗰個薑餅人啦，咁你自己加啲眼耳口鼻落去啊。咁你會見到呢個呢，會揸住2個杯仔，跟住就戴埋頂帽嘅。咁呢個呢，就係一個男仔做一座山。咁我好欣賞佢嘅，佢係咁捽，咁佢就知道佢咁樣拉呢，原來拉長咗呢就會做咗個尖嘅，佢都有心機做嘅呢個。係啦，跟住咧呢個呢就係另外一個男同學，咁佢呢就做咗一個匙羹。咁呢個匙羹呢就好得意嘅，有2個柄。咁呢個係佢自己諗出嚟嘅。咁佢哋都好有創意。另外呢，有一個就做咗一幅畫，係啦。咁你見到呢個同學仔呢，做咗幅畫呢，好得意嘅，係一個公仔嚟嘅，係啦。咁呢個呢，呢個扁呢個呢，佢就係呢。知道原來我哋喺個2塊板夾住個泥，揼咧，跳咧，原來咧可以咧令到塊板咧塊泥咧就變成一片片咁樣咯。咁佢就可以好容易咁樣就做到呢個啦，係啦。咁佢哋都玩得好開心嘅。好，咁今日咧同啲小朋友玩嘅就係呢一個彈床啦。咁彈床對小朋友有咩好呢？咁就係首先喺上面玩放電啦，絕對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活動嚟嘅。同埋呢，對佢哋嘅大小肌肉嘅發展啦，同埋咧佢哋嘅平衡力咧都非常之有幫助嘅。咁大家可能未必知道，平衡力咧對於小朋友嘅專注咧係非常之緊要嘅。如果可以訓練到佢哋嘅平衡力咧，相對佢哋嗰個集中力同埋注意力咧，會比起同期嘅小朋友要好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彈床活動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身體鍛鍊工具嚟嘅，又玩得開心，對身體又好。咁啊係咁樣啦。今日咧就有幾十個學生嚟呢度玩啦，有少部分學生都入咗嚟間屋仔，咁咧佢哋已經識利用間屋仔咧喺度，好似做士多咁樣賣下嘢，咁跟住亦都睇到佢哋有啲人係做咗老闆，有啲人係做咗夥計，咁佢就喺隔離沙池嗰度咧就攞啲石頭咧就當係貨品咁樣賣。Hello， 大家好，我係 Minnie， 我係親和藝術慈善基金嘅創辦人啦。我個 NGO 呢係致力係服務於 SEN 嘅學生嘅。咁我哋除咗有每年都會舉辦一次嘅 SEN 學童進步獎之外呢，而家我哋另外一個 program 呢就係做緊關注呢個情緒健康啦。我哋有一系列嘅公益班，咁呢好歡迎大家，如果係響 SEN身邊有 SEN 嘅學生啊，你見到佢有少少嘅進步啊，唔使一定係學業嘅進步嘅，譬如你見到佢喺自理啊、社交啊、做 training 啊各方面如果有進步嘅話咧，都好歡迎你哋提名佢參加呢個 SEN 學童進步獎嘅。咁樣咧我今日咧就受到阿 Dennis 嘅邀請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啊嚟到呢個地方，我覺得好正啦，好舒服啦。我覺得好適合俾所有小朋友啊，唔係淨係 SEN 嘅小朋友嚟玩啦。咁好希望咧，遲啲都喺呢個地方咧，就可以同佢哋嚟玩多啲，咁啊可以俾佢哋放下電啦，亦都可以發揮到佢哋創造力啊。咁好啦，我哋有機會嘅話，遲啲見，拜拜。自由遊戲滿足樂園，不單止係孩子們嘅快樂，更係家長心中理想童年嘅模樣，係教育工作者嘅專業教育課堂，係享譽全球嘅理想教育方向。今次我哋咧就加入咗好多傳統中國嘅玩意，都係用竹做嘅，有蹴鞠啦，我哋用手編織嘅，跟住咧吹泡泡，原來咧用竹整嘅泡泡咧係比起平時用膠嘅係容易好多噶。咁另外咧仲有投壺，即係用個箭投去咧喺嗰個竹嘅筒嗰度啦。另外咧仲有高蹺，咁將會咧我哋再 introduce 其他咧係竹嘅玩意。咁點解咧？其實咧我哋竹係一個傳統，我哋中國嘅工藝啦，我哋希望傳承。咁咧趁呢個機會咧介紹俾孩子，咁我哋大人都未必玩過，
亦都係俾我哋大人一個接觸嘅機會喎。咁竹係真係一個好好嘅材料啦，除咗環保之外咧，你比起膠玩具咧，我哋呢度咁猛太陽咧，膠嗰啲擺多一陣啊就會碎啦，四分五裂咁樣啦。竹咧就會係可以咧維持咗好耐咯。咁所以我哋就趁呢個時候咧，好好嘅場地就介紹一啲中國傳統文化俾啲孩子啦。無論你希望俾孩子一個無拘無束、敢於探索嘅童年，定係期待孩子喺遊戲中獲得獨立、合作與反思嘅能力，歡迎走進自由遊戲嘅世界，讓遊戲點亮童年，讓成長自然發生。